呆咗。那云朵像不像冰淇淋？夹紧你手，这就是夹心饼。一口口好过瘾。Hello， 我哋今日要坐飛機去新加坡，而家係澳門國際機場，咁就坐豪航 Scoot 嘅買去新加坡，夜晚最後一班機。Thank you for flying with Scoot, the budget of Singapore Airlines. Later. 翻嚟機場，原因係因為攞錯行李。人生第一次，從來未試過。而家翻到酒店，發覺開唔到，跟住發覺攞錯咗，而家打翻車過嚟機場等緊。唉，好好嘅經歷。搞掂嚟咗之後咧，要落翻去 arrival， 跟住去 service counter， 同佢講話拎錯咗行李，跟住佢哋就會攞呢啲 information 去做登記，記得帶 passport 同記得帶你嘅 boarding pass。然之後佢就會通知 security 出嚟接你入翻去入邊。太搞笑啦！呢件事入咗翻入禁區就攞咗張臨時證，跟住要寄咗個 passport 先至可以攞咯。唉，好啦，我而家去攞成翻個 counter， 真係搞笑。幸運如我，攞翻個篋啊！真正個篋啊！唉，真係一次特別嘅經歷啊！翻到嚟跟住去搞咗一輪，其實都幾方便嘅。Surface counter 問佢，跟住食要帶你去 scan 下個篋，跟住佢哋又幫你 scan 下身手入翻去禁區攞下篋。好彩嗰個人冇攞走咯，所以我可以孭翻咯。咁而家我就去攞翻個 passport 走啦。特別經歷要記錄一下。27分啫喎，成個流程用咗我半個鐘頭到，其實都算快㗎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翻去酒店休息先。Day 2。今日第一站就係用 BB 嚟玩當節操啦！我哋喺福康寧公園啊！影嘅樹窿係嘅，因為太多人啦，所以我哋嚟影張相，係去影下個景，同大家推薦一下，就走啦。係幾靚嘅，慢慢見到嘛？見到。我哋已經到咗 Marina Bay Sands。MBS 頭先個司機同我講，喂，你去上去 MBS 邊度？我諗咗下，BB 其實係就係有我嚟過一次嘅，10幾年前啦已經 ，so long time ago。係啦，我哋先去幫阿 B 換咗衫先，睇下係咪變咗濕晒，沖個涼咁。係啊，跟住而家可以喺入邊冷氣房，我哋可以上個樓上睇埋嘢，跟住先走嗰陣。嘅時間就係要按摩，係冇錯。之後再去第二度啦。冇錯。午餐嚟咗 Marina Bay Sands 嘅 MBS 嘅 food court， 啲人好多喎，今日係禮拜5咁嚟到喎。新加坡都係要食肉骨茶㗎，呢個 food court 都有肉骨茶，最保險。呢個 set A 肉骨茶加油條，生菜白飯，19吧，100幾蚊啊！好茶。有冇同觀眾們講琴日我哋嘅特別會？有啊，琴日錄咗。喂，你臨危不亂嘅反應點咋？
點都冇用，但係你會掹咗咯。掹咗。但係都要解決咯，一邊掹一邊解決咯。解決還是要解決的。我去買嘢俾你啦。好方便啊！有 Alipay 呢件事。係啊，同埋佢唔係想中咁貴啫。呢個係80嘅，呢個60。120。咁你呢個貴啲。超貴呢個。呢個同澳門差唔多價。嗯，同機場差唔多價。咩啊？Pepper Lunch 本來就係呢啲價。係咩？係啊。想飲咩啊？咖啡。仲有，我可以幫下。嗯。嗌杯海南咖啡俾佢試下啦。Premium Blended Iced Coffee 呢個係佢揀嘅。坐地鐵。咁開心嘅咩？我哋而家去濱海灣花園。係個咩嚟㗎？係最出名嘅一個花園，係有啲擎天樹啊、瀑布啊。喂，我哋而家喺嗰個金沙嗰邊嗰個站，跟住有條大走廊，跟住好多鏡，所以大家喺度練舞，真係有練舞。媽媽跳一隻，媽媽淨係可以跳呢啲啊。嚟嚟。係 B 出口去。行過去 Super Tree 嗰條橋影金沙係一個好好位，媽媽佢哋喺嗰度影相。啲人講佢2塊哦！哇！我這邊有給他穿外套。哇！係咪有寶寶啊 ，BB？佢望住個寶寶呆咗啊！哇！你個膽真係大啊！媽媽，哎呦 ！Eastern Forest 呢度係全息投影嘅。Team Night 嘅 friend， 媽媽點啊你？追住佢咯，追住個掣，水波紋，識行同埋唔識行爭好遠。係啊，上面幫我影相咧，張咧跟住遠咗。喂，兜住爸爸轉係未啊？因為飯點到，所以我哋食 Shake Shack 啊。飯點到，唔係要行翻出去都有啲遠。好啦，呢度應該有啲佢特別版嘅，我估。周圍都有 Shake Shack，每一個城市都有自己特別版。哦，都成10蚊一個㗎噃。哦，有啊 ，Singapore Exclusive 喺呢度啊。佢真係 Shack 啦，係嘛？好啊。係咯，有酒添。要唔要嗌個薯條食啊 ？BB， 要 cheese 定唔要 cheese？ 唔要 cheese。嗌薯條啊！佢最中意食薯條。哇！成100蚊。好貴啊！
雪雪係貴㗎。6嚿水喎。係啊。黐孖筋。咁你要唔要減啲嘢啊？減咗就咁。邊度去點啊？電拉。好蠢咁樣搞咗好多次，跟住佢按一下就搞掂咗。呢度係花嘅主題啊！對哦，你看那鼻子，這個跟這個可以差別。這裡有很多牌。貴啊，好貴哦，這個。對，好貴啊。這個400塊人民幣，新加坡的東西真的好貴。這個店本來就蠻貴，那這個他們這個更貴。我哋買咗4個包，一個薯條，啲3杯嘢飲就已經400蚊人民幣，超誇張。好啦，大家我哋開飯啦！呢個係特別嘅新加坡式番蘭式，嚟啊！好飲㗎，班蘭味好重，跟住上面嗰啲脆脆好正，椰子腸粉咁樣。正啊嘛！點啊？哇，好肥嘅感覺，勁肥！食飯嘅佢係做緊燈光 show 喎。哇！唔該㗎！哇！哇 ！BB， 嘿嘿嘿呀！耶！我哋上完個 Super Tree Observation 個觀景平台之後，我哋走啦 ，BB 攰啦，所以咧我哋行咗出去翻 MBS 嗰度金沙嗰邊 call Grab 翻酒店休息。媽媽，今日點啊？開心 OK 攰嗎？攰。爸爸攰㗎嘛？帶住 BB 係會攰嘅，有個唔同嘅攰嘅，不過開心嘅，因為佢玩咗3次飛高高吧？係啊，咁咪唔止吧？飛高高中意玩飛高高。哇！簡直係鍛鍊臂力。鍛鍊臂力。好啦，我哋打車走。一会儿你就拿不走了。记得3人。